歡迎你收聽荃灣基督門徒福音會嘅講道查經信息錄音。請你留意同埋遵守以下嘅條款：一、所有嘅錄音版權所有，只作提供俾你個人使用，為期2個星期。二、如果你借用嘅係 CD 碟，請你如期歸還俾教會。三、如果你用 MP3 下載，請你聽完之後將檔案從你嘅電腦或者 MP3 機裏面刪除，唔可以長期保留存檔。四、唔可以外借俾第三者、轉檔或者私下上載上網。多謝你嘅合作，願主藉着福音裏面嘅說話賜福俾你。父啊，當我哋今日可以聚埋一齊，可以嚟親近你，可以經歷到你俾我哋嘅恩典，就係你嘅同在。父啊，懇求你教我哋，幫助我哋去跟隨你，打開我哋嘅耳朵，使我哋能夠聽得見；打開我哋眼睛，使我哋見到你嘅話語嘅寶貴。使我哋能夠對你嘅話，能夠從內心有一個回應，能夠敏感到你嘅旨意，以致我哋喺我哋有限嘅人生裏邊，唔單止係經歷，並且係可以完成你嘅心意。天父啊，懇求你加能賜力，改造我哋，幫助我哋走上呢條屬靈嘅路，以致我哋可以直到我哋去見你嘅面。父啊，就求你恩待我哋，我哋禱告嘅感恩都求你垂聽。阿門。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經文呢，仍然喺約翰福音17章主耶穌嘅禱告呢一段。今日上次又同大家講咗個大前提啦，講咗主耶穌嘅禱告。基本上分為3個段落啦，係咪？主耶穌為自己禱告，然後為佢身邊嘅門徒禱告，並且係為那些因着佢門徒嘅話而相信嘅人禱告，即係話包括我哋在內啦。咁我哋見到第2、第3段嘅禱告啦，咁就基本上都係一個中心點嘅啫，就合而為一，叫門徒可以合而為一。咁所以今日我哋會重視睇翻頭呢5節嘅聖經。主耶穌為佢自己禱告，一聽落去咧好似好新穎嘅一個話題，因為我哋明白禱告好多時我哋叫做代禱，但係呢度咧主耶穌係為佢自己禱告啊。你有冇習慣為自己禱告嘅？可能有為咗我哋所需要嘅嘢嚟禱告。但係呢度發覺唔係，耶穌唔係為咗佢自己所需要的東西嚟禱告，同我哋想象中嘅為自己禱告又唔係好同。咁或者我哋再讀呢5節嘅經文呢個係新譯本嚟嘅，我哋一齊讀。耶穌講完了這些話，就舉目望天，說：父啊，時候到了，求你榮耀你的兒子，讓兒子也榮耀你，正如你把管理全人類的權柄給了他，使他賜永生給你所賜給他的人，認識你是獨一的真神，並且認識你所差來的耶穌基督，這就是永生。我在地上已經榮耀了你，你交給我要作的工，我已經完成了。父啊，現在讓我在你面前得着榮耀，就是在創世之前，我與你同享的榮耀。咁我哋讀完呢一段經文之後啦，通常我哋會需要去消化呢段經文嘅。呢段經文究竟主耶穌講咗啲乜嘢啦？
我就 highlight 咗出嚟。咁基本上上次同大家講到主耶穌，你查 key 你睇落去啦，個 keyword 係乜嘢咧？一定係講緊榮耀嘅。短短嘅5節裏邊用咗5次榮耀啊，名詞動詞5次，我榮耀了你榮耀啊，呢個就係個中心點嚟嘅。但係我哋點樣理解呢個中心點咧？我就嘗試將呢段經文按住呢一段經文本身嗰個架構，嗰個 structure 啊，去理解佢，梳理一下，以至我明白呢5節裏邊嘅重點係乜嘢。第一節，耶穌話：求你榮耀你嘅兒子，你讓你嘅兒子亦都榮耀你。咁然後我哋跳落去第4節，第4節咧就係講緊兒子點樣榮耀父，係咪？我在地上榮耀了你，係接住第一節嘅尾嘅，讓子也榮耀你。咁跟住咧就講我在地上已經榮耀你。耶穌點樣喺地上榮耀你咧？就係第4節嘅下半節。榮耀唔係淨係靠把口講噶，榮耀唔係大聲話神啊，我榮耀你，我生命榮耀你，我用我一切去榮耀你，就得把口講，唔係榮耀嘅。屬靈嘅榮耀，真實嘅榮耀係點嘅咧？主耶穌喺第4節嘅下半節講解咗乜嘢叫做榮耀，乜嘢叫做子榮耀父啊？睇唔睇到啊？第4節嘅下半節點講啊？你交給我嘅工作，我完成了，所以我呢一個行動就係榮耀嘅天父啊！唔係你按你嘅旨意嚟行事為人，活你嘅一生，唔係按你嘅計劃，唔係按你嘅成就，而係話父啊，我按住你交託俾我嘅嘢，我做完啦，我完成了。留心呢個字，完成了，唔係主耶穌喺十字架上面亦係冇錯。耶穌喺十字架上面最後嗰句說話係話完成了，成了。但係早在17章第4節呢度，主耶穌知道佢嘅時候到了，佢就話：父啊，我已經完成了。我希望我哋每一個人，當你嘅時候到嘅時候，你可以坦然無懼嘅講出呢句說話：父啊，我嘅時候到了，你交託俾我嘅嘢，我完成了。呢個就係人生嘅目的，用主耶穌嘅生命嘅見證。17章第4節佢講咗出嚟，同樣保羅都講過呢句說話。保羅喺提摩太後書4章第7節，佢話：當打嘅仗我打盡，我打了；當跑嘅路我跑盡了；要守嘅道我守了。其實喺原文咧，要守嘅道咧係 I kept the faith， 好簡單嘅。神交託俾你嘅係乜嘢啊？信心嘅呼召，你有冇 keep 到呢？你有冇守住神 call 你嘅呢個 faith 咧？神 call 你，你回應，咁呢個叫做信心。你有冇守到呢？定係你守咗一段時間之後，跟住你見到個花花世界，或者見到世界從世界而嚟嘅壓力，哇！做基督徒冇得人頭，咁都係放低啦。我做個隱世嘅信徒，我匿埋啦，好似亞當夏娃咁啊，我匿埋啦。所以喺呢度，首先想帶出嚟一點，
榮耀對耶穌嚟講係乜嘢呢？子點樣榮耀父啊？佢就係話，你交給我所要作的工，我已經完成了。呢個反映緊耶穌用佢嘅一生去榮耀天父。點樣榮耀啊？完成天父嘅託付。託付係乜嘢啊？翻去第2節，正如你把管理全人類的權柄交給了子。耶穌知㗎，佢知道阿爸亞維將管理全人類、管理人嘅權柄交俾佢。咁點啊？咁佢成為世界嘅 number one， 咁樣就指手畫腳咯。咁就係話，你哋個個要聽我話，唔聽我話啦，我就懲罰你哋咁啊？唔係，耶穌點樣履行天父將管理全人類嘅權柄交給他？點樣實踐？第2節嘅上半節啊，就睇下半節咯。下半節係乜嘢啊？使他將永生賜俾人。睇唔睇到啊？緊密性啊！呢幾節嘅聖經啊，講出一個好重要嘅使命出嚟。天父交俾耶穌嘅工作，叫佢有權柄去管理人。但呢個管理咧，唔係揾支間尺喺度喺隔籬度督住啲人嚟打佢哋，去管理個排好隊咁啊，做個惡人咁樣威嚇住佢哋。唔係，管理係乜嘢啊？從2節嘅 A 去到2節嘅 B 個管理係將永生賜俾佢哋啊！呢個係管理啊，係嘛？呢個係一個管理啊，將生命傳遞出去啊，係 rule over them， 使佢哋經過你嘅管理之後，能夠得着生命。咁第3節咧就講解緊個永生係乜嘢啊？賜永生俾佢哋。咁點樣賜個永生？永生係聖誕禮物咁周圍派啊？點樣傳遞個永生啊？第3節講解個永生。這就是永生，解釋緊第2節嗰個賜永生係乜嘢？點樣賜永生啊？使人認識父，並且認識父所差嚟嘅基督，係嘛？咁樣所以好清晰地，呢5節聖經啊，講緊2點。第一點係子點樣榮耀父，藉着耶穌基督嘅榜樣，我哋可以去學效耶穌嘅榜樣。我哋同樣都可以用我哋嘅生命去榮耀天父。點樣榮耀天父啊？包括我哋首先要明白天父交託咗乜嘢俾你。交託俾你嘅使命，交託俾你嘅任務，你要完成。神有冇交託嘢俾你啦？如果你係上半年講緊嗰個末世嘅時候，講緊個管家，你作為一個，如果你係嗰個管家嘅話，個家主有冇交託一啲嘢俾你啦？定係你喺個家裏邊係隨心所欲嘅？難道個主人冇交託個任務俾你，交託佢嘅財富俾你，叫你去運用去使用咩？天父交託咗乜嘢俾我哋啊？難道我哋所有嘅一切唔係從神而嚟嘅嗎？一切美好嘅東西都係從天父到嚟嘅咩？我哋有冇着緊地去睇清楚天父交託俾我哋嘅任務係乜嘢？
以致我哋可以去學主耶穌講出呢句說話：你所交託給我的，我完成了。呢個係人生嘅目的，呢個亦都係一個莫大嘅福分，一個好好嘅安慰。人生唔係淨係等死嘅。如果人生係淨係坐喺度等死嘅話啦，咁就好可悲嘅。我哋有作為嘅，每一個基督徒有使命、有任務嘅，係乜嘢啊？完成天父所交託俾你嘅。天父交託咗乜嘢俾你啊？其實天父真係交託咗好多嘢俾你。我哋嘅生命、我哋嘅財產、我哋嘅家庭、我哋嘅事業，有邊樣嘢唔係從神而嚟嘅啫？甚至我哋嘅教會、我哋嘅婚姻、我哋嘅屬靈思維、我哋嘅一切都係從天父嚟嘅。難道嗰啲只係俾你去享受咩？唔係藉着呢個所交託俾你嘅嘢，去讓你去深化、去發揮咩？使到別人能夠認識雅維天父係神獨一嘅神，並且認識主耶穌係天父所差嚟嘅基督 Messiah 嗎？呢個就係我哋嘅任務，係我哋嘅使命。你有冇用你嘅智慧，用你嘅才幹，用你嘅能力，用你嘅金錢，用你嘅一生去完成呢個使命呢？呢個就係耶穌口中嘅榮耀。人能夠榮耀神，唔係淨係靠把口講，因為靠把口講實在太容易。大家匿埋眼，耷低頭禱告，我哋榮耀你啊，哈利路亞，感謝主啊！我哋唱詩歌嘅時候可以好雀躍、好興奮，手搖叫觸動咁樣喺度又唱又跳，嗰個未必係個榮耀嚟嘅。實在嘅屬靈榮耀，哈利路亞，感謝主，天父你俾我嘅任務我完成咗，呢個係榮耀。所以希望大家藉着呢一個 structure， 一下子觸摸到主耶穌所講嘅呢個信息係乜嘢？呢個係耶穌嘅生命聚焦起嚟，好 focus 㗎。我哋嘅生命 focus 唔 focus 啊？有冇呢個聚焦啦？如果冇嘅話啦，我哋生命係散嘅。人生就係一盤散沙咁啊，各樣嘢都有，但係咧好似八爪魚咁，冇拿手唔成勢，唔知個焦點喺邊度啊！8隻爪一齊好近，生命目標喺邊啊？唔係好知。一隻爪又顧住飲食，一隻爪又顧住工作，一隻爪又顧住娛樂，一隻爪又顧住呢樣嗰樣，係咪？我哋嘅人係分裂嘅，除非我哋懂得 focus， 需要一份屬靈嘅 focus， 屬靈嘅焦點。主耶穌喺度體會到，佢深深明白到雅維上帝交託咗乜嘢俾佢，把管理全人類嘅權柄俾咗佢。咁佢話晒事認晒咧啊？唔係，藉着佢呢個管理，將永生傳遞俾佢哋。其實你諗翻啦，其實從創世記開始已經係講緊呢樣嘢啦，係嘛？神造人之後，創世記1章點講嘅？神將所有嘅一切都帶到亞當嘅面前，話你管理好佢哋。天上嘅飛鳥，海中嘅魚，我哋成日唔明白嗰啲係咩？嗰啲點管理啊？做動物園咩？唔係，係想透過人嘅管理，使全世界全部嘅嘢都可以認識神。Come to 神一早已經喺創世記已經係公開咗呢個使命出嚟嘅，將一切權柄交給人，
但係人呢，結果就為着我哋嘅需要，魚肉天下一切嘅飛鳥，一切嘅走獸，一切嘅生果，一切嘅菜蔬，為着我哋嘅一把口，要全世界嘅生物俯伏喺我哋嘅權柄之下。所以我哋睇到父同子，父點樣，子點樣榮耀父呢？係完成你交給我的工作。咁父點樣榮耀子呢？點樣榮耀佢啊？父點樣會榮耀耶穌啊？我哋需要考慮呢個問題。亞維神點樣榮耀耶穌呢？係唔係將佢捧到高高在上？啊，你係我嘅愛子，啊，你係我嘅 number one， 你係我嘅左右手，我缺你，你唔掂咁啊？係嘛？點樣榮耀耶穌呢？我哋去思考呢個問題。所以我將呢一橛係耶穌點樣榮耀天父，我哋頭先講解咗啦。咁呢一橛我將佢轉咗做灰色嚇。咁變咗我哋着眼點係睇耶穌嘅禱告。父啊，時候到了，求你榮耀你的兒子。父啊，現在讓我在你自己面前得着榮耀。並且第5節仲有一句係通常令我哋好惆悵嘅一句，就是在創世之前，我與你共享的榮耀。唔係啊嘛？呢一句點解㗎？呢句點解㗎？So far 到 5A 冇問題嗬。5B 啊第5節嘅下半節，你睇到啲乜嘢出嚟啊？你明白有啲乜嘢出嚟啊？個榮耀係乜嘢呢？父俾子嘅榮耀係乜嘢呢？呢度係講，那榮耀就是在創世之前，我與你共享的榮耀。原來聖經都講共享嘅，共享的榮耀咩意思啊？咩意思啊？我哋真係要擘大眼睇一睇啲半節嘅聖經，因為呢半節嘅聖經啦，一來好難明，二來啦個影響好大。讓我或者我哋睇第5節啦，我哋首先解決咗 5A 先啦。讓我在你面前得着榮耀，咁就好清晰地，英文又特別尖銳過中文少少嘅，因為我哋唔係好明白在你自己面前係咩意思。英文嘅呢個翻譯咧話 glorify me how， 俾個獎你叫 glorify you 到年終結業嘅年終年會嘅時候，請邊個上嚟㗎？俾個最佳員工獎你咁啊！你完成咗公司為交託俾你嘅使命嘅任務俾個最佳員工獎你，係咪啊？咁真係㗎，而家今日公司咪係咁咯。咁所以嗰個人上去咁啊！多謝主席，多謝老細咁啊！攞個最佳員工獎，哇幾威啊！影兩張相出嚟。咁啊，登喺年報裏邊呢個係公司榮耀佢嘅員工。我哋睇一睇屬靈嘅榮耀係乜嘢？佢呢度話到英文啦，我想 highlight 4個字 ：In your own
presence。如果 highlight 3個字 in your presence， 喺神嘅面前嘅，呢個榮耀喺神面前嘅，喺神嘅同在裏邊嘅 in your presence。咁然後我哋睇呢個5B 嘅話啦，那就是在創世之前，我與你同享的榮耀。咁呢節聖經咧，帶俾我哋係有一啲難解嘅地方嘅。難解嘅地方係乜嘢咧？你按住字面睇落去咧，就係啲後半節聖經咧，就係講緊，well， 在創世之前，我與你就係耶穌同埋亞維天父，係咪？我與你啊嘛，係咪？耶穌對住天父嘅禱告噶嘛，個我係耶穌啊嘛，個你係阿爸亞維啊嘛，係咪啊？呢度冇問題啦，係咪？我與你共享嘅榮耀，即是話咧，耶穌同天父一齊分緊一樣東西叫做榮耀嘅嘢，係咪？共享嘅榮耀啊嘛。咁個問題係幾時啊？在創世之前，原來耶穌已經同亞維同在㗎，興奮嘛？聖經中文翻譯係咁，英文翻譯係咁，原文翻譯都係咁。原文唔係翻譯，原文啲字你梳理好之後都係咁嘅意思，翻譯上面冇錯誤㗎。咁我哋點理解呢一節聖經啊？呢半節聖經啊？咁就係未創造之前，創世之前啊，未創造之前，耶穌已經同亞維一齊分享緊一樣東西，好甜蜜嘅一個交往，叫做乜嘢啊？叫做榮耀，係嘛？你咁樣之是乜嘢啊？即是話未創世之前，耶穌已經同亞維一齊。所以咧，今日我哋手上面嘅聖經係下半場嚟嘅，因為聖經一開始係乜嘢？ In the beginning， 神創造天地。原來聖經甚少提嘅咧，係仲有上集，我哋唔知啊。上集係咩？創世之前嘅嘢啊！咁啊，令到我哋嗰個想像空間突然間嘭一聲大爆炸咗出嚟啊！今次係嘛？咁啊，耶穌原來創世之前已經存在嘅。並且佢同天父一齊，已經係手拉手一齊共享緊嗰個榮耀。神嘅榮耀係乜嘢啊？亞維嘅榮耀係咩啊？係神嘅榮耀。咁天父同耶穌分享緊嗰個係乜嘢啊？神嘅榮耀。耶穌喺創世之前已經存在，並且係有着神的榮耀，係嘛？啱乜嘢啊？咁樣推論落嚟。哈利路亞，成個三一神學思想幫你鋪晒路啦，係嘛？所以一講到三一，耶穌係神，係咁樣嚟嘅咯。有呢節聖經之後，創世之前耶穌已經同天父分享榮耀，再加上嗰個榮耀係點樣啊？咁佢哋唔會翻創世記嚟睇嘅。唔會睇創世記1章，會睇邊度啊？約翰1章起初啊，呢個約翰福音
1章1節係咩啊？太初有道，道與神同在，係嘛？咁咪係咁解咯，係嘛？我與你同享啊！咁仲唔係耶穌與亞維佢會話耶和華啦，係咪啊？但唔緊要啦，啲字眼我哋已經貫通咗，我哋已經可以直接知耶和華咩意思啊？咁耶穌咪同耶和華一齊喺未創造之前分享緊個榮耀咯。太初有道，道與神同在啊嘛。咁仲唔係耶穌就係嗰個道？咁就兩個人太初嘅時候已經係手拉手咁樣一齊喺度，好溫馨嘅一齊攜手合作，一齊創造呢個宇宙，係咪？好啊，好安樂啊 ，OK 啊 ，so far 照字面係咁解噶，並且我哋睇落去24節，又個榮耀又出現咗 ，OK 啊，呢個係成個禱告裏邊嗰個集中點啊嘛，並且我哋見到24節仲有一句說話，一個片語。同第5節好相似嘅，係乜嘢啊？在創立世界之前，你已經愛我了。再次講到雅維同基督嘅關係，雅維同耶穌嘅關係乜嘢啊？在未創造世界，未有亞當，未有夏娃，未有地球之前，雅維父已經愛我了。咁仲唔係？呢個仲犀利，呢個係 before the foundation of the world， 唔單止係 before the world，before the foundation， 即係等於你起高樓大廈咁樣。我哋個個都知㗎，第一步係起乜嘢啊？唔係起，第一步係挖個大窿出嚟，打個地基。唔係起而係減，挖晒啲嘢出嚟吓。挖到啲泥土，鬆嘅泥土，唔穩陣嘅泥土，全部挖晒佢，以致打個根基落去。呢個係 foundation， 即係話創造世界嘅第一步就係打個 foundation， 打個根基啊！喺打根基之前，天父已經喺度愛耶穌啊，係咪？咁你可以體會到。聖經啦，如果我哋只係按住黑紙白字嚟睇嘅話咧，好多危機嘅，就係乜嘢危機啊？就係會按住我哋中意睇嘅嘢嚟睇嘅，你點樣演繹都可以解釋嘅，係嘛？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，當然頭先嗰大約5分鐘、10分鐘嘅分享，大家都意味到有啲嘢唔妥啦，係咪？因為我哋講緊獨一真神啊，咁啊有啲嘢唔妥，但係咁我哋點樣拆解啊？呢個好似個炸彈咁樣，第5節咧好似係炸彈咁樣，我哋點樣拆呢個彈啊？炸彈咧係剪紅色定剪藍色啊？50-50啫喎，點剪啊？係咪？點樣拆解啦？所以大家留意24節，除咗創造世界之前，仲有一個片語，你賜給我的榮耀。你賜給我的榮耀呢個片語講解嘅乜嘢啊？個榮耀啦。唔係基督本有嘅，唔係耶穌自己嘅榮耀嚟㗎。個榮耀從邊度嚟㗎？係神賜俾佢嘅，係嘛？就算你同你個老細一齊喺台上領獎，你嘅榮耀從邊度嚟㗎？老細俾你㗎。咁你同老細係咪 same level 啊？唔係，你係員工，你只不過係個 top 員工啫，最厲害嗰個員工啫。你得到一個係
員工嘅榮耀嚟嘅。老細嘅榮耀同員工嘅榮耀唔同嘅。個員工嘅榮耀係老細給予的，你賜我的榮耀。第一個線索喺呢度。嗰個共享嘅榮耀咧，唔係平等嘅，因為喺經文裏邊已經講到個榮耀係點樣樣嘅，係從神而嚟嘅，神賜予嘅，亞維上帝賜予俾基督嘅，俾耶穌嘅，唔係佢本有的榮耀，係一個被賜予的榮耀嚟嘅。有冇分別啊？有。第二，呢個片語咧，同樣喺22節出現過。你賜給我的榮耀，早兩節咋？呢個24節、22節。咁我哋再留意22節，你給我的榮耀。咁跟住耶穌話乜嘢啊？你給我的榮耀，我已經賜給他們了。他們係指緊門徒。耶穌得到從父而嚟嘅榮耀，但係轉手轉咗出去啊！所以呢個唔係 absolute 嘅 exclusive 嘅一個榮耀嚟嘅，而係呢個榮耀咧係可以分享嘅，再分享出去，再傳出去嘅，傳遞出去嘅榮耀嚟嘅。傳咗俾邊個啊？他們係邊個？耶穌身邊嘅門徒咯。除咗耶穌身邊嘅門徒咧，仲有邊個？每個遵行神旨意嘅人咯，係嘛？記唔記得頭先我哋睇第2節、第4節講緊乜嘢啊？完成天父交託的使命，咁就係一個榮耀嚟噶嘛，屬靈嘅榮耀嚟噶嘛，係咪？所以呢個榮耀咧，唔係耶穌從天父度攞之後咧，咁就霸住，咁呢個係我嘅榮耀，我專有嘅，我專屬嘅。唔係，耶穌將呢個你給我的榮耀，我已經賜給他們了，可以共享嘅，真係可以共享嘅。咁如果每一個忠心嘅信徒都係共享呢個榮耀嘅話，咁係唔係將我哋，既然我哋共享呢個榮耀，咁我哋都係神啊，我哋都係基督啊？唔係，個邏輯唔啱噶，係咪？所以你要睇到拆解呢度啦，第二條線索，剪嘅第二條線，共享嘅榮耀唔係等於我哋既然共享，所以我哋就等於 equal， 我哋等於一樣，唔係。我哋同耶穌基督唔會一樣嘅。保羅嘅教導係咩？耶穌係教會嘅頭，我哋係呢個身體嘅其中一個部分，各人係唔同嘅部分，我哋各有各嘅功能，但係我哋冇人可以取代耶穌基督係教會嘅頭。頭嘅重要性就喺呢度咯。你見過一個冇腳嘅人未啊？我成日喺荃灣，我屋企住對出個碼頭海邊㗎，成日見到有一個單腳嘅男士喺路邊嗰啲健身嘅器材度，成日喺度玩嘅，玩單槓咁樣，佢真係可以引體上升，真係得嘅。但係佢單腳嘅，我見過有冇手嘅人，我甚至見過冇手冇腳嘅人。有一次我哋喺街邊見一個係冇手冇雙手嘅人，佢用隻腳趾公夾住啲毛筆喺度寫毛筆大字，好厲害。
我兩隻手揸毛筆寫出嚟嘅唔及佢嘅1%都唔得。我諗佢以前係有手㗎，只不過可能係工業意外，可能係唔知交通意外定乜嘢嘅緣故，冇咗手，跟住發揮佢隻腳咯。佢能夠有嘅就係雙腳。我諗大家見過好多呢類嘅見證啊，甚至真係生出嚟又冇手冇腳嗰啲，咁點啊？咁佢仲有個頭有個口，咁咪喺度講咯，係咪？冇手冇腳，乜都做唔到啊！企喺度對住個手機咁嘅，企喺度講咯。佢唔係企啊嘛，佢冇腳嘅，因為係嘛？講好多見證，講好多佢感受到經歷過神嘅愛，講出嚟，神冇虧待佢。但係你見過一個冇頭嘅人未啊？你見一個冇頭嘅人仲喺度行啊，咁就好多人驚啊！頭得一個係主耶穌基督，係教會嘅頭，唯一嘅頭，獨一嘅頭。我哋千祈唔好成為一個冇頭嘅教會，只係發揮咗巨型嘅手肌肉、腳肌肉啊，唔得嘅，一定要有個頭。主耶穌基督係教會嘅頭，我哋服喺主耶穌嘅權柄底下，所以我哋共享呢個榮耀，唔係等於我哋一模一樣同主耶穌係 same level， 亦都唔等於耶穌係同天父上帝係 same level， 個邏輯上面唔 work 噶，係咪？所以見到呢個共享嘅榮耀嘅時候，唔使驚，唔使話哇咁耶穌嗰陣時已經咩，唔係共享緊呢個榮耀，唔係 same level 噶。個榮耀係乜嘢咧？咁我哋查約翰福音第12章，人子得榮耀的時候到了。12章13章已經係最後晚餐啦，所以12章係應該已經係入咗耶路撒冷，已經係最後嗰一段嗰個禮拜裏邊嘅事噶啦。即係唔使發揮好大嘅創意想像力，都知道呢個係最後嘅 moment 啦。即係耶穌得榮耀嘅時間到了。耶穌得榮耀，人子得榮耀係咩意思啊？咁24節咪講解緊個榮耀係乜嘢咯？跟住嗰個話，咁一粒麥子若不落在地裏死了，仍舊係一粒；如果死了，就能夠結出好多果實嚟。個榮耀係咩意思啊？死咯，係咪啊？耶穌口中嘅榮耀唔係攞個最佳員工獎啊，唔係上台領獎啊，而係被掛在木頭上邊。嗰個係死刑極刑，係個個人嘲笑噶。27節，咁耶穌再繼續講話，我而家心煩意亂心裏煩亂，面對困難嘅時候，心裏煩亂係人嘅一個正常反應嚟噶。耶穌當時佢知道佢要死，佢都心裏煩亂，所以唔使好刻意嘅話，哎呀，我基督徒我唔能夠煩亂噶，唔得嘅。咁遇到困難，我哋煩亂係 OK 嘅。耶穌有呢個榜樣喺度，感謝主。聖經記錄咗呢幾句字出嚟，我現在心裏煩亂，可能係個事實，呢個感受係個事實，但係記住有下邊嗰句說，下邊嘅繼續嘅，唔係淨係喺呢度停咗27節 A， 仲要係 A1 咁停咗啊！你千祈唔好喺嗰度停咗啊！你千祈唔好遇着困難嘅時候，只係識得講話我心裏邊煩亂啊！聖經金句，因為
有下文㗎。下文係乜嘢啊？耶穌話：咁我應該點做呢？我應該仲講乜嘢呢？咁佢難道我應該話父啊，救我脫離呢個危難，脫離呢個時刻咩？唔係，我嚟係為咗呢個緣故嚟嘅。睇唔睇耶穌嘅心情啊？佢知道面對緊嘅困難，但係佢冇求話亞維天父救我脫離呢個困難，救我脫離呢個難關。唔係啊！如果你嘅生命喺神嘅掌握嘅底下咧，神讓你遇到難關啦，你安然地留喺個難關裏邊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腓立比書唔係腓立比書，係腓立比保羅嘅見證，我哋都深化咗啦。小行傳16章佢點講嘅話，頭先姊妹都套用咗段經文出嚟。保羅同西拉俾人捉咗入監，俾人打咗之後，咁點啊？上了木狗，請大家翻去 Google 下木狗係乜嘢嚟嘅？木狗唔係用木頭雕刻出嚟一隻狗仔，嗰個唔係木狗嚟嘅。木狗係乜嘢啊？古今中外都有嘅。木狗係一個監禁用嘅工具嚟嘅。木狗可以簡單啲嚟講咧，係一塊大木，中間挖兩個窿，將你兩隻腳伸咗入去之後咧，鎖住咗你兩隻腳。有啲係一單人木狗，有啲係串燒木狗嚟嘅，有一條大木串燒好多個人，全部上晒喺一條木上邊。古今中外都有嘅，中國有木狗，講緊腳嘅木狗啦吓，仲有啲係手嘅木狗，箍喺個頭度咁啊，將你兩隻手夾住咗，定咗形。腳嘅木狗真係我見，譬如美國以前黑奴咁樣，基本上係用木狗鎖住啲奴隸嘅，驚佢哋走。木狗同腳鏈鎖鏈有啲咩唔同啊？腳嗰啲鐵鏈啦，鎖住，你可以想象到，上咗鐵鏈嘅話咧，你仲可以喐動，個範圍好窄，但係你仲可以喐動，你仲可以坐低起身行兩步，一隻腳騰少少咁行喺度跳舞咁樣，係咪？上咗腳鏈你仲可以喐噶，上咗木狗咧，你請大家翻去試下，想唔想象到上咗木狗係乜嘢啊？腳上咗木狗咧，就係將你定咗形，你瞓喺度就瞓喺度，你想坐都唔得啊，你想起身冇可能啊，係咪？基本上成晚就喺同一個姿勢，咁佢哋點做啊？佢哋手冇事咁啊，繼續禱告咯。禱告唔使合埋雙手，唔使指定動作嘅。禱告敬拜係乜嘢啊？從心嚟嘅。佢哋嘅身體被鎖住，但係個心喺度敬拜緊。同樣，我哋嘅生命可能肉體上邊受好多嘅限制，但係我哋嘅心係冇嘢能夠限制你去敬拜神。個關鍵在乎你嘅心，你有冇栽培你嘅心喺任何情況底下都能夠獨立自主地去敬拜神啦？定係你要在乎個環境，
美好風光一片風和日麗嘅時候，我就識得敬拜。翻雲覆雨嘅時候咧，我就唔識得敬拜，我要面對好多嘅困難，哇，好大浪啊！我就要處理我嘅困難。唔係，耶穌喺呢度佢話：我心裏煩亂，我應該點做咧？難道我要求父幫我脫離呢個危險嘅時刻咩？No no no no！ 但係呢個係正正係我嚟嘅使命。我要完成佢，係嘛？我正是為這緣故來的，要面對這時刻，所以父啊，就榮耀你嘅名，讓我完成你嘅旨意。OK？ 有咩問題啊？冇問題。同耶穌大祭司嘅禱告完全吻合。咁而呢度跟住佢話，當時立即有聲音從天上嘅聲音嚟話：我已經榮耀了我的名，並且還要再榮耀。點樣榮耀啊？藉着耶穌基督嚟榮耀我嘅名，完成我嘅旨意。呢個係從天父而嚟嘅安慰。所以神冇話：哎呀咁慘，你咁慘，我救你啦，我免你遭受災害。No， 藉着耶穌所受嘅苦，加維神得着榮耀。個榮耀嘅途徑係乜嘢？32節，我就從地上被舉起來。耶穌知道佢會點樣死，佢唔係話就係我知道我就快死咁簡單，而係繼續地上舉起來。所以我哋成日話高舉耶穌，高舉耶穌個意念唔係好符合聖經嘅。耶穌被高舉，被舉起來咩意思啊？被釘十字架。你話你高舉耶穌，難道你想用約翰福音12章32節話將耶穌再釘十字架嗎？ No， 所以小心我哋嘅言辭。個 intention 係好嘅話，我哋高舉耶穌，但係留心喺聖經裏邊被高舉咧係一個意思，被舉起來係一個意思嘅。被舉起來係咩意思啊？耶穌掛在木頭上釘十字架死。到13章，耶穌話：我本來淨係想用31節嘅，他出去之後，耶穌就說，但係個他大家可能唔知係乜嘢，咁所以我用埋30節。30節咧話賣主嘅猶大吃咗耶穌遞俾佢嗰塊餅之後，佢立即出去同啲祭司長傾偈，去賣耶穌。他出去之後，耶穌話：現在人子得榮耀嘅時候到了。現在人子得榮耀了，而上帝直從人子身上就會得到榮耀。留心呢個詞，現在喺約翰福音裏邊啦，約翰福音一直係埋藏咗一條伏線嘅。耶穌係多次講到話，我嘅時候未到。第一次係水變酒嘅時候，咁佢對住佢媽媽話：婦人啊，我嘅時候未到啊！但係佢照樣都係行咗呢個神蹟出嚟。7章8章都係講話，我嘅時候未到，我嘅時候未到，我嘅時候未到。耶穌知道佢嘅時候嘅。去到12章13章，耶穌開始講話，我嘅時候到啦，時候到啦，時候到啦。現在人子得榮耀。Now，現在。神點得神？你睇下呢個密集式嘅呢個3行字裏邊出現咗5個 glory 啊，所以唔係17章節提嘅，係
係一早已經耶穌喺最後晚餐同埋之前嗰幾日已經係開始講榮耀、榮耀、榮耀、榮耀，係完成神旨意得着榮耀。人子點樣得着榮耀啊？為咗別人，為咗世人嘅救恩，佢甘願捨己，釘喺十字架上邊，佢甘願死，成為咗個贖罪祭。所以基本上咧，我哋首先第一部分，我哋見到呢度榮耀係乜嘢啦？係亞維俾嘅，喺亞維面前至能夠得到嘅，唔係一份可以郵寄速遞俾你嘅榮耀嘅。你要去到亞維面前，個榮耀係乜嘢 ？In the presence of God， 離開咗神冇噶。你有冇活喺神面前呢？第二，呢份榮耀係亞維俾嘅，個 source 喺亞維嗰度俾嘅。你有冇完成亞維嘅使命，以致佢可以俾你呢？唔好睇自己睇得咁崇高，話我唔係，我不求所報嘅，我做屬靈，我係一個好屬靈嘅人，屬靈到嘅地步咧，我唔求任何回報啊！唔係，聖經裏邊教我哋係，我哋渴望緊從亞維而嚟嘅賞賜，包括神所給予的榮耀。第三，呢個榮耀咧係可以分享出去嘅，再分享出去嘅，可以傳遞出去嘅，唔係 exclusive 嘅，唔係話哎呀呢個係神俾我獨有嘅榮耀，咁我攬住呢個獎，咁我就係 number one。唔係，我哋將呢個榮耀繼續傳遞出去，巴不得你每一個人可以分享到呢個榮耀，可以係再賜予佢嘅門徒嘅。而呢個榮耀我哋睇到係同耶穌嘅受苦受難、十架復活、死復活、升天有關嘅，係神到耶穌復活咗之後，將至高嘅榮耀賜咗俾耶穌，因為佢完成咗神嘅成盤嘅計劃。今日喺呢度停啦，因為仲有下半段我諗係需要應該唔止半個鐘頭啦。咁樣我哋留翻下次再分享第5節嘅下半段究竟呢一個在世界之先係咩意思？讓我哋一齊禱告啊！阿爸天父啊，當我哋今日藉着主耶穌嘅禱告，佢留下嘅話，讓我哋深化到你嘅旨意。神啊，懇求你恩待我哋，向我哋發出你嘅呼聲，使我哋能夠同樣走喺呢條屬靈嘅路上邊，能夠對你嘅聲音嚟作出個回應。神啊，懇求你教我哋去數算我哋嘅日子，並且係盤點我哋嘅生命，以致我哋能夠明白我哋從你嗰度得着咗啲乜嘢，並且係明白你對我哋嘅託付，你對我哋嘅交俾我哋嘅任務使命，使到我哋可以完美地去完成你嘅旨意。天父啊，懇求你幫助我哋，求你賜下一個活潑嘅靈我哋，使我哋喺乜嘢嘅境況底下都能夠保持住一顆敬畏你嘅心，能夠持守住你俾我哋嘅信仰，你呼召我哋嘅恩。天父啊，就願你能夠從我哋每個人生命裏邊得着榮耀，願你從我哋每一個人嘅死上邊都能夠得着榮耀，讓我哋嘅生命無論係生係死都能夠榮耀你，能夠反映出你嘅榮美出嚟。天父啊，就願你聽我哋嘅禱告，
阿門。